哇，亮亮好叻喎，可唔可以係啊搖喎？嗯，揸住揸實，係啦。誒，你揸住佢隻手啊！我諗你要揸住佢手啊。係啊。佢話我整到幅圖。係啊。我掹住。好好好。有啲難度啊。係啊，因為佢如果有個位套住就好啲。係啊係。佢坐歪咗啊！係咯，你俾佢停一停啊，跟住再執翻佢個位啊，係啊，係啦。你咁樣喺個格粒仔嗰度拼住佢個位會唔會好啲啊？係啊，係啊係啊係啊，唔係，都。你咁樣夾住佢，但係問題都係要揸住嘅。如果唔係你點咩啊？你隻手即係你要咁啊？唔係，係啦，即係佢隻手咧就過你呢度，係啊，即係高啲。唔係你都係加底，係啦，你係啦，咁佢咪好啲咯。係啊。OK。係啊，你都要揸啊！你唔揸咧，佢唔 balance 數啊。亮亮，望住呢度啊！亮亮唔好望姐姐，望呢度，係啊，亮亮，哇，驚啊個樣，驚啊，即係唔好慣咯，佢係嘛？可能佢自己坐個椅會好啲，你喺背後得住佢咧，會唔會好啲？拜拜。啊咁喎，係啊係。但係我哋記得以前嗰啲仲長啊，即係嗰條繩咧，即係嗰條係好高㗎，可以揈到。好唔好玩啊？亮亮，好唔好玩啊？仲玩唔玩啊？仲要唔要啊？